弟兄姊妹你好，日牧仔與你嚟緊星期四就係感恩節啦，所以咧會同大家分享感恩感謝。過往咧都同大家分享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16、17、18節，講關於感恩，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嘅旨意。今日咧會想同大家分享詩篇50篇14、15節。同感謝有關係，同感恩有關係。佢咁樣講嘅話：你們要以感謝為祭獻與神，又要向至高者還你嘅願，並要在患難之中求告我，我必搭救你，你也要榮耀我。呢度好特別嘅，佢話我哋要以感謝為祭獻與神。佢話我哋用感謝嚟作為一個嘅祭獻俾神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喺詩篇50篇之前佢講到神有一個審判，有一個控訴，有一個勸誡，有一個警告都得。佢就話我唔係好緊張你哋獻牛啊獻羊啊。我知道你哋有獻，你哋以為做呢啲嘢就好好啦，或者咁樣。但係神要嘅唔係呢啲。佢話神講你係我子民，我係你嘅神，我同你有約㗎。神最重視係乜嘢咧？就係呢種關係。佢想知道我哋嘅心係點，我哋嘅生命係點，我哋有冇體現呢種關係？神係看關係至為重要。我諗我哋新約信徒好明白，耶穌拯救我哋就係讓我哋能夠同神嘅關係復和，我哋能夠稱為神嘅兒女，我們真是神的兒女。所以神好想我哋去明白，我哋同佢有關係。所以佢提醒我哋，唔係佢需要我哋去做呢樣做嗰樣去做。掛住 doing， 佢想知道我哋有呢個 being， 我哋有呢種生命嘅本質，我哋同佢有關係。所以佢話：你最重要嘅就係你知道你係我嘅子民啊，我係你嘅神啊，我同你有約㗎，我哋有呢種生命嘅關係啊。所以你要經歷，你使咪知道咁，你會感謝啊，你會感恩啊，你會歡喜快樂啊。所以你會有回應、有行動、有反應。你會感恩嘅時候，你會經歷，你睇見神，你會認識神、經歷神。你知道佢嘅時候，你會回應，你會還你嘅願啊！你好想話俾神聽，我好感謝你，所以我要為你做一啲嘢。神好想睇到我哋呢一種生命嘅回應，呢種態度，呢種反應。就好似喺新約裏邊，常常喜樂不住禱告，同神有關係。神仲提醒我哋，並要在患難之日求告佢，呼求神。當你有困難嘅時候，你記住嚟揾神。神會話俾你聽，你要知道我喺度㗎，我看顧你，我睇住你。我願意同你一齊，我願意同你同行啊！神仲話：我必搭救你。佢想俾你知道，當到你明白你同我有關係，所以你會感恩，你會感謝，你會開心，你會滿有喜樂，你會同神去交往，去求告神，去經歷神，所以你會好想去還願，話俾神聽，我要報答你，我要為你做啲嘢，好似大衛咁樣。佢經歷咗咁多嘅時候，佢知道，哇！我喺患難嗰個時候可以求告，大衛就係咁樣，去求告神，佢發現神會搭救佢，我必搭救你。當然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，因為我哋經歷神嘅恩典、神嘅拯救，我知道我哋同佢有關係，我哋又經歷咗呢種嘅。神佢自己嘅能力，神嘅看顧，所以我哋還願
我哋回應神、報答神、感恩圖報，以至我哋經歷咗咁多時候，我哋喺人生遇到患難，我哋就要得呼求神俾個應許，你要知道我會搭救你，因為你經歷過啊。不過你要記住，你要俾人知道我係你嘅神，我同你有約，你俾人知道我同你嘅關係，有人睇見呢個好，更加係我哋新約嘅信徒，我哋基督徒更加要做嘅。當我哋經歷神咁多嘅哇好嘢啊正嘢嘅時候，我哋去感恩，我俾人睇到啊，我哋有呢種嘅關係，我哋可以呼求神，可以經歷神，以致人睇見呢一個嘅記號，神佢係信實嘅，神係看顧我哋，有憐憫，有恩典，有慈愛，以致透過呢一種嘅經歷，呢種嘅生命，呢個彰顯，我哋就真係能夠榮耀神，話俾人知，我真知道神，他真是我的神，真係同我有約嘅神。希望我哋能夠好嘅將呢個經文放喺我嘅心裏邊，我哋再反覆思想下，我哋有冇咁樣去做咧？一層一層咁去做。佢首先講話，你們要以感謝為祭，獻與神。我人生就係一個感謝感恩嘅人生，要獻俾神嘅，又要向至高者還我嘅願，還你嘅願，就願要感恩圖報，去回應神，感謝神，去諗下我點樣去為神去做啲事情，去侍奉神。跟住神就話俾我聽，啊，你唔好忘記，當到你有困難或者患難嘅裏邊，你要求我，你就會經歷，你要知道我會搭救你。跟住你就會經歷點樣榮耀神。呢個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問，我點樣能夠榮耀神？就係由感恩嘅人生開始，以致我哋能夠去侍奉，我哋就會經歷去呼求，有人睇見神喺度，他真是我的神。讓我哋一同去經歷，一同去學習喺呢個感恩節嘅裏邊，讓我哋能夠曉得去感謝神。願神賜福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